試下啲聲先。哎呀，撳咗 cap 到。Hello hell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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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。非常之緊張。買咗呢一個禮拜嘅 Silent Hill F，終於可以開始啦。OK， 咁睇下先，佢有咩揀呢？你香港，韓國買。Español。OK。咁點解咁唔確定？亮度，請調至畫面亮度，使畫面亮處暗處的細節可見。可唔可以特登搞光啲嘅？佢意思係要我較暗啲啊？光暗適中啦。OK。偏頭痛，如果你有癲癇，喂，都未睇完。包含性別歧視、兒童虐待、霸凌、藥物產生的幻覺。知唔知我咁樣錄會唔會錄埋個遊戲聲嘅咧？其實新的遊戲動作適合需要適度享受戰鬥的玩家。睇下先。敵人較弱，資源較多。好明顯係需要呢個。哎呀，死啦！下面嗰個我都未睇添。OK， 睇下先。我試下將個私は一人でも全然寂しくないの。仲間外れなんか気にしないもん。ひなこ？喂，未睇，喂，點算啊？喂，講咩啊？點解翻轉頭啊？男の子と遊ぶ子はおままごとに入れてあげないだって。我懂你啊，姊妹，因為我也是綠茶。お姉ちゃんと一緒におままごとしよっか。本當？哇，咁柒嘅。お待たせ。おまかせ係咪即係家姐發版啊？何かいいことでもあった？昔を思い出してた。前面嗰啲係咪大麻葉嚟嘅？得5塊嘅。小さい頃からずっとお姉ちゃんだったんだなって。ひなこ、私ね。これお姉ちゃんにあげる。呢個我送俾姐姐㗎。綺麗個啷啷俾人，其實咪當佢家姐狗。好驚啊！而家咧一個人喺間房度咧，開住燈啊，唔係熄咗燈，熄咗燈玩。
Silent Hill。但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係冇睇過之前嘅 Silent Hill，但係我睇過啲簡介咧，好似咧 Silent Hill 咧，好似係每一集都係唔同嘅故事，所以好似影響不大。game 嘅聲好大，睇下點可以較細聲。但係咁較細嘛？有冇用咧？咁唔知。可以繼續。其實啱嘅啲 game 聲咧，唔好較咁大咧，係唔驚嘅。哦，原來一飛嘅。叮叮。ひなこ、親に向かってその言い草哇！はなんだ。嗰啲 Asian parent 就係咁啦。中子はあんなにも高校娘なのに、どうして妹の前は何もかも正反対なんだ。哇！俾人鬧啦。どこ行く？話はまだ終わってないぞ、ひなこ。我走啊！我呢啲咁敗壞。ひなこだって出分かってく去れて呢一個ますよ。機鋪打趁機先啦。どうしてあの態度になるんだ。酗酒嘅老豆。これも全部お前がひなこをずっと甘やかしてきたからだろう。一定係你做埋咗佢。ひなこ、お父さんはね、あなたのためを思って友達のとこ行ってくる。早めに帰っておいでね。OK。耶！睇下自己先。哇！點解成塊面咁污糟嘅？そんなこと。OK， 跑步，跑啊！落山，跑啊！喂，咁慢嘅條女跑得。我一個轉彎落呢邊。想問呢啲係咪 checkpoint 啊？哇！太好啦！已經有 checkpoint 啦。署名下山解謎平衡 OK 確定好靚喎，其實佢都私はどうしたら點樣做呢？跑啊！有乜入嘅呢？係冇嘅，唔好意思。跑啊！但係點解我見到咧，其他人好似係揀衫，但係點解我冇得揀衫？我想着兔仔裝，踩爛你啲田先。OK， 繼續落山，唔好意思。點解冇人嘅？毛がないな。千鶴屋なら誰か来てるかな。係咪去清河就可以見到人呢？OK， 原來一頭手杖嘅。我們住的唔知乜之丘是一個鄉下小鎮。二戰之前有好多勞工參與呢一個唔睇。哦，有地圖添 ，very good。OK， 有冇得縮放？哦，有點縮放呢？哦，OK。當前目標，哦喺呢度，唔好意思。OK， 睇下先。我即係一路直行就到啦，轉個靚彎，衝啊！飲啖水先得唔得啊？OK，let's go， 衝啊！哦，咩料啊？すいません。すいません。運転手さんいませんか？其實老實講呢，咁樣開到門呢，我唔覺有司機咯。哇！要 call 漁農署啊呢單嘢。
好核突啊！他の道を探そう。OK。咦，咁即係我哋條路俾人 block 咗喎，睇下先。哎呀，行唔到啦！呢條路就，咁點部署呢 ？OK， 唔緊要，見步行步呢。佢話前面應該有一條小路，莫非呢條就係一條小路？哇！呢條小路一睇啊，真係唔多對路啦。絶対に呪いよ。あんなひどい死に方あるわけない喂，もの。唔好行住先啦，聽下八卦先啦，見私な有。ら絶対に嫌。そんな家。噂をすればなんとやらだよ。OK， 我諗佢哋都冇諗到有條友會喺佢哋屋企門口中間咁樣穿過。呢小屁孩嘅咩聲啊？係咪佢啊 ？OK， 有人飲茶喎喺呢度。OK，no problem。喂，有聲個咩事啊？啊 ，OK。嗱，唔關我哋事嘅嘢咧，我哋就唔好望啦。裏切り者。サクコ、どこ行くの？こっち通るの珍しいね。車が道を塞いでてさ。關你咩事啫？千鶴呀？今は誰かと喋りたくて。私も後から行くね。哦，原來係 friend 嚟嘅，sorry。じゃあね。咁點解唔而家來陪佢呢？裏切り者。哇！吓，即係佢要鬧佢，但係又要陪佢喎，真係唔知做乜鳩。係咪俾人蝦啊？阿初子手賬內容又有更新啦。呢個叫英子，我的朋友天真無邪，愛作夢是有個奇特的，成日都要賴掉我借俾他的。哦，債仔，咁點解債仔仲可以咁串呢？定係呢個世界所有呢債仔都一定係會串過債主嘅呢？喂，仲有其他可以睇啊！姐姐係冇樣嘅，又漂亮又溫柔，冇嘢可以難倒佢嘅，咩都可以同佢商量，係我引以為傲嘅姐姐。自從我出世之後就一直一齊，但姐姐出嫁之後就唔喺我身邊呢。爸爸，我第一次聽到的大男人就係爸爸，不太說話，但我都會同佢講早晨，佢都唔係好應，咁有少少似樓下個看更。只要火氣上嚟就會發癲，鬧媽媽同埋打爛屋企嘅嘢。哇！嗱字，我的媽媽，哇！哎呀，未睇完。我的媽媽成日都因為暴躁嘅爸爸俾人鬧嘅可憐人，但係細個嗰陣因為佢會擋住喺爸爸面前保護我，所以一定都唔憎佢嘅。但係而家我諗我都好憎佢咧，因為就算爸爸對佢大嗌抌嘢，佢都唔反抗，令我完全無法接受。哇！但係點解手帳可以寫埋自己嘅呢？其實老實講，如果我係自己寫手帳咧，我會畫得自己靚啲咯。心水錯字，這就是我自己。我覺得自己冇咩特別之處，值得一提嘅就應該係女仔入面最高啦。參加過田徑部，所以我比其他女仔都擅長運動，或者我從來都唔討厭活動身體呢。畢竟細個嘅時候都成日同男仔一齊激烈地打鬧啊！靚妹咩事啊？哦，原來係爸爸有後一頁嘅。哦，如果佢喺出面咁都算啦，但係成日都喺出面都扮晒嘢。哦，垃圾啦，社會嘅渣仔，唔識教又要生嗰啲。哦，原來自己我缺點就係太固執啦，無論人哋講嘅嘢係啱都好，都唔可以接受人哋決定嘅嘢，為咗反抗而做出不恰當嘅選擇。最後都係辛苦咗自己，而呢啲事都唔止發生過2次。哦，即係青春期啦。OK，let's go。青春期借咗500 yen 俾個 friend。喂，到啦係咪？哦，唔係 ，sorry。姓名：靈谷真由美，失蹤當天的穿着白色恤衫、深藍短裙，長裙，sorry。
OK，炙られてる。關我咩事啊？OK，let's go。死啦，係咪要行錯路啊？哦，係啊，行翻轉頭，哈哈，真係好叻啊！點搞啊？又話喜歡活動身體，跑2步就氣喘，係咪㗎？OK，掟個靚彎就到啦，注意個彎道，衝啊！哦，係咪佢條仔啊？誒，睇下收係咩事先。係我嘅戚話唔靚仔嘅話得，我嘅青梅竹馬都係我嘅 best friend 啊，伙伴即係咩啊？同其他人唔同，佢唔會嘲笑同埋捉弄其他異性。對於最討厭聽到女人就應該有女人嘅樣嘅我嚟講，係最能了解我的人啊！的確，即係佢唔係一個性別定型嘅人啊 ，very good 啊，阿修下眼圈好重喎。相棒。修哥有咩大血啊？睇佢嘅眼神閃閃縮縮呢，佢係我懷疑佢係有少少喜歡呢一個女主角。點啊？講一半又唔講。なんか言ってよ。お前こそなんか言うことはない通常のかよ。呢啲時候係咪要表白相棒にないんだったら私にだってない。哎呀呀！お前らしいや。咩嚟㗎呢個？抹茶粉？受け身な生き方なんてお前らしくないぜ。咁快表白嘅咩？唔係喎，佢哋個 feel 好似係差唔多表白㗎咯喎。俺はいつまでも応援するからな。So，シュウ君お待たせ。 Oh shit！呢個一定係情敵啊！咩意思啊？咩原來我都喺度啊？呢啲綠茶。いや、大した話は。冇乜特別嘅，唔係我阻住你哋啊嘛。誰かとおしゃべりしたい気持ちだったんだって。哇！點啊，仔仔又出嚟喎，好事！それはよかった。咁多人點搞啊？お役に立てて光栄の極み。哇，好串喎，大佬，使乜咁搶口啊？借りてた雑誌持ってくればよかった。諗住喺條仔面前落我面。時點で戻ってくると思ってないし。哇！原來佢都唔係啊簡單。笑いすぎだよ。咲子だってひな子から何か借りてるんじゃないの？私なんかあった？有啊錢啊，八婆，還錢啊，500yen啊，我要攞嚟扭蛋啊！じゃあ私が借りてる500円も返さなくていい哇！ね。咲子利子つけて返すとか言ってなかった？言ってないよ。消耗案なら出你睇佢一講到錢啊，即刻唉。これからは咲子に貸すとき消しゴムであっても消耗書かせるから。そんな意地悪言わない。你好過分啊！好大煙啊 ！Air pollution。ひな子。あ、ごめん。何？呢啲就係嗰啲 cam。哇！生嘢啊！做乜生嘢啊？喂，好似紅寶石喎！哇！蟲草花好好噶，梅毒。哇！你攞我嗰500yen去醫病啦？點解反轉嘅個鑊啊！救命啊！好多蟲草花啊！跑得好快啊！冇攞嚟煲湯嘅，唉！救命啊！我唔要生性病啊！
唔知係咪掂到啲蟲草花就唔得嘅咧？我一個接身，我要跳嘅，哦，喂，好心理啦，又話擅長運動，係咪都可以跳過㗎呢度？啊，唔係呢邊喎，阿寶啊，救命啊！哇！又生梅毒啦！都話啲青少年呢係要小心㗎，即係最緊要係注意安全啦。聽媽咪講，跑啊，大佬啊！救命啊！袋蟲草吧！生梅毒我唔要啊！有咩可能係我？我先得個10幾歲，我初戀情人就係我老公。我唔會再行嗰邊噶啦！衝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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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嗱，衝快搶攻 X 啊！X 交叉威爾色你哇！好多梅毒啊！點部署啊！衝啊！救命啊！好多梅毒啊！OK 呢邊！哇！40格，唉，呢啲年齡嘅我哋唔好講，唔係呢邊，哇，一個分心咧就真係唔得啊！我快啲啊，好多梅毒啊！原來呢個 game 係節奏咁緊湊，哇，又會入，好啊，救命啊，梅毒啊！哇，唔係呢邊喎！哇，好緊張啊！心跳應該已經有178啦！哇！去邊？啊！係咪家姐啊？喂！咩事啊？快啲 go！唉，點搞啊？又講到自己擅長運動，跑多2次先啦。佢哋好似叫緊佢名，哇！啲梅毒生上食，好驚㗎！成個世界清靜晒。睇嚟佢受咗傷。痛い。これ週にもらっててよかった。係咩啊？綠茶粉啊！止痛退燒藥Panadol， 你會頭痛？哇，咁好嘅！助かった。哇，又會喺條路度有繃帶都有嘅。睇下先 L1。食個，哎呀，開錯咗啦！食個補血丸先，加個繃帶，耶！哇，即刻嘣一聲，睇下呢度邊度嚟先。哇！どこ？呢度係邊度啊？急いで咲子のとこに戻らないと。我係要揾翻差我錢嗰個八婆先得啊！睇下先。哇！但係呢邊有梅毒喎，梅毒啊，翻唔到去噶噃，點部署呢？唉，唔理啦，睇住先啦。我原來一路撳嘅，仲以為佢有得幫我撳埋添。佢有得確認目標啊！睇下先，當前目標。唔理啦，行住先啦。冇錯啊 ！PS5 開台啊！冇啊，呢度嚟睇風景㗎咋，大佬。唉，算啦。唔通我哋要行返去梅毒嗰度？唔係喎。可一不可再。咩聲啊，大佬？我諗未必啦，你個 friend 可能已經被梅毒侵噬咗啦。不過呢，不得不說呢，女主嘅髮質係唔錯嘅，日本妹果然呢真係啊 keep 得唔錯。
你睇佢幾柔順。係預備，唔知會唔會有 jump scare 呢？係冇嘅。シュリンコ邊個？個上面喺度轉轉轉喎，咪有啲咩事啊？係咪有啲咩會出現啦？咩事啊？哇！呢個好似唔止梅毒咁簡單喎，老細。哇！哇！哇！我係唔小心行前咗少少啫，我只係路過㗎咋。啊！哦，避開攻擊閃避吓，我淨係可以閃避㗎咋。来るな。佢避開怪物戰進。哦！吓？哦，喂喂，撳錯咗，撳錯咗，衝啊！避開咗怪物前進啊！救命啊！我係聽到佢一路過緊嚟咯，有少少驚啊！不過呢，我哋跑快。咩事啊？我唔小心。喂，唔好啊！冇喺呢個時候攞膠囊啊，老細，不攞啲有用啲嘅嘢啊！衝啊！我唔理啊，唔理啊，有樓梯啊，衝啊！佢仲係追緊過嚟啊，大佬，我完全唔知啊，完全冇睇。哇！唔知！哇！啊！救命啊！哇！呢個時候俾啲診證書我做乜嘢啊，大佬？走咗未啊？好驚！唔好！佢咪入咗去啊？喺邊啊，大佬？哇！你媽咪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只係行前咗少少咋。啊，係咪入咗個頭腦入面啊？唉，冇得上去啊！冇啊！咩事啊？入咗個頭腦嘅，唉，點算好啊？聽到啲聲啊，大佬！快啲啊！衝啊！121隻腳121，哇！避開！哎呀！我撳咗圓圈交叉點啊！哎呀，撳錯掣啊！我想食藥丸㗎。哇！衝啊，大佬！啊，點算啊？又係掘頭路啊！哇，大佬係咪唔係呢邊啊？其實係咪一路唔應該落嚟㗎？啊，上去啊！救命啊！衝啊！哇，點解你喺呢度嘅咧？啱啱你唔喺呢度嘅喎，121隻腳係咪有兩隻？定係佢點啊？去邊啊？哇！點解兩隻嘅大佬啊？咩事啊？嗱，翻咗起點啊！來回地獄又知返人間啊！大佬你，哎呀點部署啊師傅？哇！你唔好行埋嚟啊！我求下你啊！我究竟可以去邊啊？唔好行埋嚟，嗱，大家有事慢慢講啦，唔好。哦，明明佢嗰度有條路通過去嘅喎。喂，乜棘咗卡 game 大佬，行快少少。哦，係唔通嘅條路，我嘅卡咗喺度，停一停先。台主係咪最近先開台定係平時開 YouTube？呢個今日係我第一次開嘅，所以咧你見到咧我玩呢個 game 咧都係非常之
不純熟啊！其實我冇玩過恐怖 game 咁滯嘅咩？避開怪物前進，咁其實我應該要去邊呢？係咪唔應該根本唔應該過嚟呢度呢？好 lost 啊！啱啱係啊，唔應該翻起點啊，咁但係我應該去邊呢？唉，係咪應該跟佢嚟嗰度？即係佢徘徊嗰度呢？我大把血水喎，其實我諗乜行咁快啊？血水還血水啫，咁講啫。唉，呢度啊！啊，大佬啊，上去啊！求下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快啲啊！行路快少少。唉，真係，唉，食個血水先。咦？但我好似又去到原本嘅地方。唉，唔理啊，唔理，我唔理啊。邊度啊？啊，入去啊！救命啊！匿埋啦，快啲啦！其實老實講呢啲時候你就唔好再問有冇人啦。咩事啊？點解行得咁慢㗎？紅色膠囊。等先，棘住咗喺嗰度。唔理啦，上去先。打不開。呢個打不開啊！啊，好嘢，開到嘅。哇！哦，係俾我手掠啲嘢嘅，但係其實呢個 moment 呢，我淨係想走咯。有啲咩？唉，手杖呢啲，哇，有嘢食，可以當作供品。咁我可唔可以俾佢食？咁佢就即係唔搞我咁樣呢？署名供奉許願，休息時不需要消耗功德啊，所以揀故事係幾好，對我哋啲新手非常之友好。戰鬥受到攻擊時體力會減少，體力耗盡後就會死亡。喂，我阿媽係女人，可唔可以撩落去啊？係唔得嘅。咁我入嚟係有咩用呢？有咩用啊？會唔會有第二啲位可以出去啊？啊，有，呢度未兜完。OK。哦，有得出去，有得出去。Very good，very good。走後欄。OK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哇！即係我要揾鎖匙係咪啊，大佬？大佬啊，邊度揾鎖匙啊？吓？邊度有鎖？我喺呢度。哎呀，不，鎖匙喺邊啊？哦，係我踢到啲嘢嘅聲啊嘛，唔會係條友嘅聲啊嘛。個怪物應該唔會再追住我啦，都咁耐啦。點解呢度又冇咗話唔得打唔開嗰個 notice 嘅？轉得太快啦，我覺得。咩嚟㗎？係肺啊？係咪一個肺啊？係唔理啊，總之，我淨係睇嘅咋，得個睇字啊。調整視覺啊 ，L1 觀察。OK，哦 ，Oh my God，呢個就係啱啱條女。哦，染上怪物血的鎖匙，我唔理你染咩血啦，大佬。你冇入嚟，你冇入嚟。嗱，老實講，嗱，有咩慢慢講，係咪？啊！咔嚓！呢把鎖匙唔啱，咩嘛？你冇行埋嚟啦！你冇啊！你冇啦！你冇啦！一隻腳啦！呢條鎖匙唔啱，邊條鎖匙先啱啊？大佬啊！你得一條鎖匙啫嘛？未見到就嗌，冇聽到聲。哇！大佬啊，係咪要打死佢呀？哎呀，大佬啊，出翻去咧，冇得出翻去噶喎，真係困實鬥喎！哎呀呀，會俾啲咁嘅嘢我嘅。我避，哦，佢避完咧係唔得即刻起翻身。
你唔好打我啦！哇，冇血啊，但冇呢一個咩啊？你不如上去，我戴個面具啊，戴個怪物嘅面具對住你得唔得啊？咁即係你點講？哇，唔好，唔好啦！我都文明人嚟噶嘛，有乜事咪慢慢講咯。哎呀，唔得唔得唔得！我要俾啊，唔係，呀，我俾公鳳啊，公鳳俾你啊喂！唔係，搞錯晒！哇，食住藥好超啊呢條女！咁鎖匙喺邊度啊？邊度有鎖匙啫？都冇。而家啱啊，又唔啱。你呀，鎖匙喺邊啊？咧？落去都唔係辦法，已經有冇出翻去咧？唉，唯一嘅希望都冇有。跑個樓梯都喘氣，又話自己有咩擅長運動。究竟鎖匙喺邊呢？你冇嬲啦，女人啊嬲啊，生多兩條皺紋噶啦。究竟鎖匙喺邊度呢？我要做啲咩呢？估唔到故事模式呢，我都係玩唔到。可以刪咗佢啊！壞人。黐膠，呢條鎖匙唔啱，我有午餐飯你食啊！你唔好嬲，嗱，稍安毋躁，食粒藥丸先。點部署咧？好迷茫啊！有冇啲咩我漏咗啊？有冇匿埋啊？哇！我係咪玩到連佢都唔想糾纏我啦？哇！仲 mark 咗，仲 mark 咗俾我睇條友喺邊啊！真係唔該你。唉，我睇唔到咩？我戰鬥探索裝備沒有跑到怪都攰。唉，點部署啊？哎，我呢度開咗，大佬啊！咁攞嚟啊！喂 ，Where？ 啊呢度，救命啊！係呢條啊！衝啊！我哋有一線生添啊！喂，行開！求下你行開！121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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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快啲啊！冇嗰啲咩過場動畫啦，咋啦咧？OK， 御手啊，攞個御手大派用場吓，咁就大派用場噶啦。喂，咩事啊？御手就算噶啦，咩事啊？吓，攞御手翻上去啊？唔係嘛？慢慢行上去先。睇下見唔見到佢個龜頭，佢下流至露出半個。吓？係落翻去先。睇下我嘅裝備，睇下咩料先。OK。等先，咁有咩用啊？個御手，我攞完啦，咁跟住咧，哎呀，唉死啦，發咁少，哎呀，我仲要話啱啱嗰個羊羹咧，仲話扮晒嘢，諗住供奉俾佢頂，大佬啊，有冇跳落去啊？
都唔係好高啫喂，去啦去啦，初子，突破自己界限啦！唔通我要翻返去？咁我見佢呢邊都冇路㗎，大佬啊，不是吧？望咩望？調查房屋，我調查完啦，大佬。唉，唔理啊，橫掂我都同佢咁熟啦，係咪先？唔緊要啦，睇下唔熟。哇！唔俾我走，唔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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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嗱，大家有咩慢慢講噶嘛，係咪？點可以咁樣嘅咧？真係。哇！確實下佢咁驚個樣先，其實佢而家個樣咧同我係冇分別嘅，都係咁驚恐嘅。唉，好好讀書吧啦，你做咩啫？你離家出走咁樣，老豆最多都係酗酒啫，抌下嘢啫，又唔係抌你，出嚟做乜嘢啫？真係，唉，有咩都啊而家。佢都仲係叫我調查房屋，究竟我係要做啲咩呢？唉，點部署呀？咁渣㗎？佢仲喺度叫緊喎。我已經調查完啦，我差未洗呢機衫咋，大佬，想我亦怎樣啊？你還要我怎樣？要我怎樣？不得不說呢，我係一個非常之渣嘅人咯，玩 game。你冇嗌啦，凍嘢，別黐，OK？有啲咩事我就送翻落樓，因為你唔會落樓喲。咁我究竟我攞完個御守係有啲咩用嘅咧？啱啱睇下先，持有物，但我呢度又見唔到我個御守啊！武器係冇嘅，冇啊。哦有御守，誒係啊瓊，哦恢復時不會被敵人的攻擊打斷哦，原來係冇裝備嘅啱啱，啊真係好有趣啊！咁點啫？咁我都冇武器，佢打我咁我又即係回復咁樣都冇用噶，唔代表咗什麼喎。唉，得你行開，唉，我忍夠你啊！你呢啲咁嘅木契，我唔知你想我點啊！你想我點 ？You tell me， 唔好打我 ，Don't 打 me。哎呀！啊，唔通係呢度？哦耶，呢度啊！啊，呢度係染血嘅鎖匙啊！哦，哇，呢度乜都冇噶喎！哦 ，X， 唔好追住我，衝啊！哦 ，X， 衝啊！千祈唔好俾我睇到佢嘅樣啊！呢個 moment。OK， 避開怪物，前往呢個呢度啊，太危險。係啊，翻屋企咪好咯。不過咧，女主都非常之善良啊，都仲係喺度掛住佢嘅青梅竹馬。希望佢哋冇事啦。紅色膠囊隻不粒先啦。衝啊！衝啊！睇下啱唔啱先啊？呢條路係啱嘅。OK，let's go。咩事啊？行得咁快啊！你條友哦，
又行咗，行開，行開，條路唔係你㗎，大佬，唔好阻住啊！寫咗你個名咩 ？OK， 我哋原路返去啦。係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咩事啊？唔啱我呢條路似乎。哇！即係正所謂好揀唔揀揀個爛燈盞，好揀唔揀揀條掘頭路啊，大佬！唉，大佬啊，你咁醒都有㗎。唉，你行開，行開。唉，真係好尷尬，揀個爛燈盞。Oh yeah， 又係掘頭路。Oh yeah yeah yeah， 睇下條路先。行極條路都係差唔多樣，其實真係。即係我仲要係你知啊，我主要係路痴，平時都路痴啦，仲要呢啲路唔係我。係咪呢邊呢？好似係嗰邊喎咁。啊，唔係你行開先，你行開，我睇緊路。我唔係同你講緊笑啊 ，not kidding 啊。We are not kidding，OK？ 可唔可以針過去啊？得 ，OK。唔係，哇佢都頗為友善喎，而家又佢就唔打我。哦，喺呢度係咪啊？又唔係。啊，好驚啊，大佬！係咪呢度啊？又唔係。到底在哪裡？哇！追到連個怪都唔追我啦，可唔可以呢度跳落去啊？哈，又唔得喎。咁係點行啊？究竟？呢度？其實佢係咪 hint 嚟嘅？即係佢本人。係咪呢度對面啊？定係呢度對面我哋行過嚟嗰度啊？係啊，試下先。哦，古董梳子，衝啊！哇，拜神先，大佬啊！拜得神多自有神庇佑啊！獲得御守，署個名先啦。OK， 太好啦！獲得功德，但係我記得咧，好似係佢又話咩故事模式啊，唔使行咩功德嘅，唔理啊，冇撳到，我冇，係冇添，抽御守，哦，功德不足，哇，唔好聽到少少腳步聲，衝啊！凛子又係佢，根本成所有周圍都係佢。唉，咁難嘢啦，真係。哇，大佬啊，佢把刀生鏽啊，劈我咪破傷風，劈我都算啦。嚇！睇鐵管啊！哦，係咪我債仔啊？嗱，死住啊！500英未還翻俾我噶，抽到2次扭蛋噶。攻擊方法輕攻擊，下一頁 R2 重攻擊 ，OK， no problem。鎖咗佢先。喂，咩事啊？奸茅都未話開始。喂，好啦吓 ，R1 哇佢中間一嘢劈落去，哇佢冇埋添。OK， 咁啊爆炸先啦，我 friend 等下先啦。OK，Where？ 又係你。OK， 哎呀，撳錯掣，諗住撳正方形，唔係，未睇到反擊，在呢個敵人有某攻擊有破綻的時候，我唔知佢攻擊有冇破綻啊，我嗰啲就係咯，睇先 ，R2 發現 L2 有專注狀態 ，OK， 即係佢會攻擊我啦。哈哈，10刀吧！
係會耗能力嘅。Oh my god，控技。OK no please no。一個劈，做去邊？死咗啦。OK no problem。Let's go。你聽唔聽到佢哋嗰啲 background music 係？邊度係個商店咧？哇！大佬，全部都梅毒，點行啊？OK， 工具整靈。OK， 登錄工具後可以使用。唔理啊呢啲。工具袋。OK，no problem。哎呀，又撳錯。哎呀，藥丸都冇乜啦喎，點部署咧？唔緊要啦，打住先啦。我哋而家有武器係咪？大嘅一咯。シュウどこにいる？唉，你班友啊，淨係識喺度嗌喺邊啊 ？OK， 就嚟到啦，掟個靚彎。等先，鎖貨，一個劈，兩個劈，三個劈，我唔行，冇劈牙。耶！我哋接埋咗啦，一嘢，而家未死嘅，我死咗啦。佢哋嗰啲 background music 咧係哇！大豬汽水 ，OK， 一口咁清爽，一飲就好心情，可以做貢品。我想問好心情係咪會回血咧？喺邊啊？呢個唔係商店咩？到咗咯，又轉咗啦。尋找收同埋呢個，有時候做人真係好無奈㗎，一開得個吉就好似返工一樣。高峰，飲唔飲波子汽水啊？原來可以咁樣，唉，功德20。我想問呢啲係咪同烤木魚差唔多？功德加300。OK， 有冇得抽籤碼咁？抽個籤先啦。煤持久力最大值，但係啱啱嗰個係鐵水管。OK， 鐵水管換鐵水管 ，very good。佢有嗰個咩嘅，有個巴喺度嘅。咁我仲要睇住佢幾時個巴會消耗咗添。我由你陪住我睇啊，大佬，好恐怖嘅。唉，而家已經8點啦。好啦，而家已經8點啦，玩咗1個鐘嘅眼都乾埋啊！今日啊係咁先，聽日嚟繼續睇下佢呢度陣間有冇得。我咪死咗個 friend 啊！啱啱嚇咩啊？好攰噶，我哋呢啲第一次玩 game 嘅人嚟講，心理壓力好大。1個鐘都未，我腳板地出汗，你已經驚到。我死啦！啱啱掛住睇鐘，冇睇到我係咪死咗個 friend 我想問。死咗啦！唉，俾梅毒侵蝕咗啦，佢個人已經。係邊個啊？係差我錢嗰個啊？定係嗰個傳傳嗰個啊？個500yen冇啦！個500yen冇啦！500yen。いつでも好きなだけお菓子が食べられるよ。哎呀，真係好人啊！呢個女主角。
おやすみ。算啦，500yen，唉，當我出白金啦吓。再見啦，債仔。咁就啱啦，有冇填擔保人啊？500yen，可唔可以問你屋企人攞啊？拜拜啦。雙數白金咁唔老禮，今日はもう閉店冇計啦，都冇得再差我錢啊！私ややっぱり煎餅咲くことの約束守りたいよ。究竟有啲咩約定呢？又攞起個鐵通啦，擊敗怪物，唉，打埋呢個先。哎呀，唔記得要避嘅成日都。哇，猛㗎！重攻擊100、200，1212啦！唉，真係啊！唉，喂，多咗呢下，又有，喂，我想 save 檔走佬咋，大佬唔俾我走嘅真係，哇！啊咩事？哎呀死啦！唔記得咗啲梅毒，係啊，食粒藥丸先，跟住換把靚啲嘅鐵通先。哇，好多人，簡直係街邊啊，太多人與車啊！唔好打我！啊，你兩條友啊，唔知打邊個先？Oh my god！No, please don't！ 喂，食緊藥丸啊！你唔好咁啊！我話你知，啊有冇得啊做人？哇！佢已經上咗人啦，大佬邊先 ？cannot！ 根本啊，同老豆一樣，有少少粗狂嘅。打空氣。哦，唔係打梅毒怪 ，OK。打我個 friend，證明係撐傘，真係呢啲嘢真係唔使敵。OK，俾梅毒侵噬啊！Oh no！ 好 ，save 個檔先。日本城步入夢中，獲得獎杯。有冇有得暫停㗎？哦，算啦，暫停有冇得存檔？乜意思？多層啊！呢間房啲梅毒帶咗我去一間好多層嘅房入面。阿修，牙修，咩事啊？咩意思啊？係咪你啊牙修？嚇，唔似好似喎。在哪裏？找到離開的方法。吓？將遺失未儲存的遊戲進度啊？咦？有冇搞錯啊？咁我冇得 save 檔先㗎，快一拜先啊！睇下先。心緒不寧者，不與此吉日相稱，而安定心神，供奉神明做善。心有不正，咩咩？必須將供品歸於原處啊 ！OK。哦，即係應該要記得呢一個咯，係嘛 ？OK。線。唔知乜。哇！哇！糯米薯 ，OK。衫褲。呢個咩魷魚啊？哦，唔係魚。OK。俾個神社嚟先，參拜下先啊！喂，有冇點 save 㗎？咁強制嘅喂，有冇咁㗎？我找到離開方法，我已經找到啦，耶！
孩子果然都係太天真。有啲咩呢邊黑到咁，大佬點睇啊？迷霧裏，我揾唔到存檔點，眼都乾到爆炸，點算好？我已經歸回咗原處咯喎。哦，佢意思係咁樣，哇！呢個關啲咩事呢？呢個，咁樣，咁樣，睇嚟唔太啱啦。等陣先，佢話有得睇手杖喎。哦，祭壇，心水不寧，唉，咪一樣，疏晒啊，老鐵。OK，即係唔啱啦。OK。OK，射下先，射貨。係咪有啲咩 pattern 嘅呢？呢個係捉啊，對路啊，似係對路啊。呢個乜嘢嚟㗎？我有得觀察嘅，睇下先。哦耶！呢個係忽花啦啩 ？Oh my god！攞下嚟睇下先，呢個一定係捉啦係嘛？倒追啊大佬，唔係我嗰條。OK，射下先。哎呀，呢度啊。OK，睇下老鼠先。係咪屎忽到黑住咗啊？嗱，呢個暫時睇唔出係咩，不過唔緊要，就好似媽媽講咁樣，有數學題唔識嘅時候，我哋就擺低佢先。我未睇。哦，睇下呢個 pattern 先。嗱，呢個係忽花 ，OK，忽花喺呢度。睇先，觀察下先。呢個係，呢個係蟲 ，OK，掂。嗱，我阿媽教嘅古傳智慧有用噶啦。OK，嗱，掂啊？難唔到我啦，老實講。咦，睇嚟製品係我。突然間咁光呢，我有啲怕怕嘅噃。正所謂嘅黎明，呢個咩？暴風雨嘅前夕啊，永遠都係非常之寂靜嘅。突然間咁幫我開燈，就有啲怕。哇！變咗紅色喎啲燈，我啲梅毒啊！梅毒發作啦！要打怪啊！怎麼辦呀？離開嗰間衝啊！跑步啊！我個頭啊！工具精靈，綁下繃帶先，衝啊！梅毒啊！就係咁啦。助けてください！この扉開かないの。叫你企喺度冇喐啦。OK， 家姐。おはよう。悪い夢にうなされていたかな。哇，好似幾靚仔喎。咩事啊，大佬？怪我はないか。咩事啊？怪我をするようなことは私がする。君は体を大事にしなさい。咩意思啊？咁 M 嘅條仔，傷害身體嘅嘢就等我嚟做啦。
唔知係咪佢傷害我嘅，遮大半畫面都知靚。OK 啦，睇輪廓㗎我哋呢啲。點解佢會知我個名㗎？咩事啊？どうした？係㗎，所以其實疫情嗰期咧，貴多靚仔靚女啊，行得咁快嘅。唔理啊，大佬啊，跟隨湖面男，完全係冇 checkpoint 位啊！小心你的腳邊。做咩啊？有啲咩啊？潮漲啊！唔驚我識游水㗎，衝啊！唔好行咁快啦！你都唔識睇住啲女仔行得咁快，有咩 red flag 咯？我哋都係揾翻阿修啦，阿修俾 Panadol。係咪咩事啊？咩慢慢來也沒關係啊？咩事啊？但係咧，媽同我講咧，千祈唔好咁容易相信人，即係佢呢啲爛好人咧，唔知係咪帶我去啲咩地方 ？KK 園。長洲嘅情人所喎，睇下先。哇！有條龍啊！龍年快樂！觀察，有得觀察嘅。咁又點呢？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點解會識加粵語踢？粵語踢唔係喎，好似係起 account 嘅時候呢，佢會叫你揀語言咯。咁我 English 呢又唔係，你知唔係 first language，唔係嗰啲 ABC 啊嘛。咁冇理由揀英文啦，咁普通話我更加不行啊，大佬。唔睇啊，咁多嘢俾我睇啊！有少少想跳過，但係又想睇佢啲劇情咯。哇，大佬啊，你盞燈藍色嘅喎，咩事啊？哇，有把刀啊，攞咗先啦！咦，但係佢唔係話唔可以攞啲嘢嘅咩？個神社入邊。Hello， 這個渡河神像是在笑嗎？真的不舒服。唔通喊咩？咩㗎呢個？睇下先。向こう側から鍵がかかってるみたい。哇！呢個鎖，我撳過去咪可以開鎖咯。呢個咩鎖嚟啊，大佬？喂係啊，點解唔等人㗎？究竟帶我去邊呢條仔？ここは何の神社？ Oh no！ 原來係真係幾唔舒服嘅，sorry，我怪錯咗你啦，阿拖子，係我唔啱。咩料啊？有冇個 option 係揀唔跟住佢嘅呢？請問 ？OK， 手進來更新湖面男，戴着狐狸面具的神秘男子，佢從來都冇卸下面具，唔知道佢表情，偷窺唔到佢嘅內心。佢好似好了解我，對我好溫柔，就好似童話入面走出嚟嘅人物嗱。女主角呢啲呢，好明顯呢，就係一定會俾渣男呃嗰啲女仔。我嘅朋友好認真，但係有時呢就好死咕咕咯，就好有學習嘅熱忱嘅，係咁研究女仔中意嘅興趣同埋衣着。佢同我講過佢中意瘦，但係呢我都係祝福佢，但係都好擔心，如果唔中意植物同昆蟲嘅話，咩呢條路會有啲坎坷。
咩意思啊？即係阿修係中意植物同昆蟲。OK， 咁阿修都係 red flag 嚟嘅，睇嚟。誒，我又有新嘢啊！誒，我同聽話嘅乖家姐唔同，由細到大都係令人好麻煩嘅細路，從來都唔聽老豆阿媽講，令到佢哋好嬲。得家姐可以了解我嘅啫，我好中意家姐嘅。多得家姐從中協調，就可以減輕我同媽咪同埋老豆之間嘅摩擦。直到家姐出嫁嘅嗰一日，Oh no！原生家庭嘅問題嘅少女，點解你會知我個名㗎？我校服冇黑名嘅喎。啥事啊，兄弟？咩？我們到了，我都未到。調查神父的門，哇哦，有得 save 啦係嘛？啊 ，save 檔先，oh yeah！終於可以俾我的眼睛休息啦。有冇得供奉啊？OK，冇得供奉，好嘢！今日到此為止啊，連詩雅。哎呀，撳錯掣。好，哎呀，又影咗相，我諗住撳呢一個暫停 podcast 啊。好啦，今日直播1個鐘，下次繼續。唉，再見各位。